你過嚟啊！嚟啊！夠膽就過嚟，你過嚟我打到你趴喺度，即刻就過嚟喐你。哎呀，腳趾公抽筋呢？我唔行得就行得，過嚟打你又唔加力。哎呀，我腳趾尾嚿抽筋咯，我唔行得咋，我行得，打到你黐筋啊！嚟啊！你試下嚟啊！試下嚟啊！嚟啊！細佬唔緊要，我幫你。嚟啊！你埋嚟啊！你埋嚟先啦！你夠膽行前半步啊，我就嚼噶啦！咩唔敢啊？想再電個法嚟咧？唔係啦，拖下時間先，唔係俾佢電多我。個頭已經夠醜樣噶啦，成個老夫子裏邊啲臭飛咁。邊個整嘅？Leo神係嘛？Leo神，中環蘭桂坊Leo神啊！啊係啊，Leo神，一睇就知啦，剪到成個粉腸咁。挑你嗰個好好啊，邊個同你整噶？尖東 Roger 咯，你唔識咩？攞獎我識。係啦，我哋呢梗係揾啲最 top 噶嘛，又唔係俾唔俾錢。你睇下發腳飄到起晒層次嘅，你估嘢少啊？你啲頭髮長到篤晒眼，你唔辛苦嘅咩？又會咁嘅？係咯，搞邊科啊？先講到興起，唔記得頂你添。算你好彩，下一個回合我唔打謝你啦。你一謝，呸！